之前咧就有人問咧，大家經常食嗰啲膽固醇藥、嗰啲他汀藥咧、嗰啲 statin 嗰類藥物啦，佢就擔心呢啲藥會引起膽石咁樣。今日咧我哋就嚟討論下呢樣嘢。賣少少廣告先，新書 Dr. West 幼稚園3咧，咁就已經出版咗啦。呢套書咧就1、2、3冊咁樣嘅，裏面咧就會討論到好多大家都好有興趣嘅常見嘅醫學議題。可能你聽過好多嘅講座啊，睇過好多片咧，就關於一啲健康啊、醫學啊嘅問題。咁但係好多時聽完咧都一頭霧水啊。有陣時咧有啲人講嘅嘢呢個咁講，嗰個咁講。呢套書咧就會用一啲好簡單嘅方法，從即係醫生嘅角度咧就去解釋翻呢啲咁嘅議題嘅。咁你睇完之後咧就包保你咧就叮一聲咁全部明白晒。明白咗之後咧就對你自己嘅健康同埋對家人嘅健康咧都相當有益處嘅。咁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去3中商、天地圖書、誠品書店、田園書嗰個購買。言歸正傳啊，講翻咧即係食呢啲咁嘅膽固醇藥，會唔會增加咗呢個患膽石嘅機會啦？大家咧如果即係稍微睇下啲醫學議題咧，咁其實咧就即係你都知道膽石大部分啊，可能80% 嘅膽石咧，裏面咧主要都係啲膽固醇嘅結晶嚟。咁膽石呢個問題咧，就即係如果佢喺膽裏面有嚿石咧，其實有陣時好多人都有㗎。咁如果佢唔係塞住，即係個膽囊嗰個出口，膽囊出口咪好窄嘅，即係好似氣球個嘴咁樣咧。咁如果啱有粒石喺度塞住喺度咧，咁就會痛啦。咁佢喺闊嘅地方有陣時未必痛咁樣嘅喎。咁如果塞住咗痛就一件事啦。咁通常都係上腹痛啊，或者右上腹痛咁樣。咁痛其實咧都相對都小事啲啊，因為好多時咧，如果你塞住咗喺個膽囊嗰個出口嗰度，一個窄嘅位塞住咗，冇跌翻出嚟嘅話咧，咁你塞住個膽裏面啲膽汁流動唔到咧，咁就好似啲坑渠水流動唔到咁樣，咁就會俾啲細菌感染，咁啊變咗膽囊發炎噶啦。膽囊發炎咧就會一路會痛好多啦，發燒一路都唔理咧，佢穿咗嘅話咧，咁就啲細菌走咗入腹膜嗰度咧，就好似腹膜炎啊，咁甚至經過腹膜咧走入咗血嗰度，形成敗血症會死人嘅。咁點解膽石係主要係膽固醇成分咧？膽汁咧其實主要咧就係啲膽固醇嘅產物嚟嘅，即係話膽汁咧你可以想像佢好似洗潔精咁樣啦。咁你學少少化學都知道啦，即係話洗潔精嗰啲佢裡面嗰啲化學分子咧兩橛嘅，一邊咧就好中意水，一邊咧就好中意油咁樣樣。咁就如果呢啲分子係咁嘅結構嘅話咧，咁中意油嗰邊咧就會走咗入啲油脂嗰度啦，中意水嗰啲咧就會即係黐住啲水嘅分子啦。咁樣咧就可以將嗰啲脂肪咧咁就即係扯開咧，變咗啲好細粒嘅嘢。咁我哋叫乳化作用咧，就 emulsification 啦。咁就可以咧就即係洗走嗰啲油脂咁樣。咁膽汁嘅作用咧就係幫我哋吸收腸裡面嗰啲脂肪啊嘛。腸裡面啲脂肪要將佢容易吸收咧，個膽收縮，咁擠啲膽汁落個腸嗰度，撈埋啲食物裡面啲脂肪咧，嗰啲脂肪咧就撈埋啲膽汁脂肪咧就會分散成為啲好細粒嘅嘢咧，就有少少乳化作用咁樣。呢啲咁細粒嘅脂肪咧，咁就比較容易吸收落身體裏面啦。咁膽汁裏面嘅主要成分咧，我哋叫做 bile salt 啦。bile salt 咧就係一啲即係膽固醇嘅產物嚟嘅，即係話咧，我哋個肝就會將身體嘅一啲嘅消化到翻嚟嘅嘢啊，食咗翻嚟嘅食物咧，咁就裏面一啲嘅分子咧，就將佢咧就組合成為膽固醇。咁即係話個肝咧就會做啲膽固醇出嚟啦。咁肝咧就負責製造呢啲膽汁或者呢啲 bile salt 出嚟嘅喎。咁 bile salt 嘅原料咧就係膽固醇啦。咁就肝裏面啲膽固醇咧就會經過一啲酵素啦，即係酵素係啲促進一個化學反應嘅一啲嘅物質啦。咁經過啲酵素嘅作用，啲膽固醇咧就會變成一個 bile salt 啦，即係話佢有一個特質咧，一邊係中意水，一邊係中意油，就可以進行乳化作用。咁至於你話如果你食嗰啲他汀，即係降膽固醇啊，防即係心臟病啊，降低啲 LDL 嗰個藥物咧，會唔會增加咗膽石嘅機會咧？就呢啲他汀嘅藥物咧，主要咧抑壓嗰啲酵素，即係話佢咧就阻止個肝就製造啲膽固醇出嚟，從而去降低膽固醇啊。即係個肝咧就要利用我哋即係消化咗
嗰啲食物嗰啲咁，好似啲 LEGO 咁樣啦，咁就經過一個酵素嘅作用咧，咁就砌成膽固醇嘅分子。咁你食嗰啲 statin 咧，食嗰啲他汀藥物咧，就促進呢個反應形成嘅中間嗰個酵素咧，佢就抑壓住佢，呢個化學反應咧就形成唔到，咁變咗咪少咗好多膽固醇。你個供應鏈問題啊嘛，係嘛？供應鏈唔夠，個膽裡面形成石咧，個原因就係話個膽汁裡面咧就膽固醇啲成分太過高啊，咁啊太過多嘅話咧就即係滿瀉啦，咁咧就變咗咧就會形成一嚿石咁樣。咁如果你係食呢個他汀藥物嘅話，供應鏈唔夠，膽固醇唔夠，咁你膽汁裡面嗰啲膽固醇啊自然就唔會多啦。佢從觀察性嘅醫學研究就食即係他汀藥物嘅人咧，就患上膽石嘅機會咧係少一啲嘅。咁尤其是咧就長期啊食嘅劑量比較高嗰啲咧，咁啊個風險咧就會明顯少咗。短期嗰啲咧，短期講緊譬如可能食少過1年啊，或者食少過1年半啊，或者食個劑量比較低嗰啲咧，咁個風險咧就未必即係能夠減低幾多。咁所以咧就睇落咧食呢啲嘅他汀藥物咧，長期食嘅話，因為呢啲藥多數都係長期食啦，咁啊應該咧就可以咧就降低到形成膽石嘅機會啊。咁就唔係增加咗，反而咧係減低咗嘅。咁有啲嘅研究咧就發覺，如果你食嘅時間好短嘅話咧，反而咧有陣時患上膽石嘅機會會大咗嘅喎。即係可能你食嘅時間可能食幾個月咧，咁可能即係中間呢段期間咧，可能風險就大咗少少。咁但係整體嚟講，因為大部分要食呢啲藥咧，都係長期食啊，先至可以降到嗰個膽固醇啊，咁啊即係可以減低嗰啲心臟病嘅機會噶嘛。咁所以如果你話一般大部分人嚟講食呢個藥長期都食嘅話咧，咁就應該係嘅患上膽石嘅機會咧就稍為少一啲。咁有人就會問啦，哇，咁我不如食呢隻藥嚟預防嗰個膽石咯？因為咧就我頭先講過啦，呢個咁嘅現象咧，我哋即係一啲嘅即係比較觀察性嘅研究嚟嘅啫，即係我哋冇話做足話即係好多即係有對照啊咁樣嗰啲雙盲啊比較嗰啲研究證明佢好有效地減到膽石嘅。咁所以你話係咪足以有證據證明咧就可以用呢個 statin 咧，用呢個他汀嚟預防膽石咧？我諗又未能夠咁講嘅。咁所以咧就即係一般醫生都唔會建議話用呢啲咁嘅藥物咧嚟去減低膽石嘅機會。咁所有藥都有副作用噶嘛，咁冇必要或者即係冇一個即係清晰嘅好處咧，一般咧醫生都唔會建議你食嘅。好，今日講到呢度先。咁我亦都有 Patreon 嘅，咁有啲比較敏感嘅醫學議題咧，咁或者一啲嘅行內嘅趣聞咧，都會擠喺 Patreon 上面同大家深入討論嘅。咁 Patreon 上面咧亦都有寫嘅文章咧，有啲生活分享。咁歡迎大家加入成為會員嘅。咁我 YouTube 會員功能咧亦都開通咗，咁大家想睇多啲會員專享嘅影片嘅話咧，就歡迎加入成為會員。多謝大家，下次再見，拜拜。